千尺絲綸直下垂，即係你禪修嘅時候咧，個心一路一心到底。咁你去到底嘅時候咧，就係一波才動萬波隨咧。其實當你個心唔動嘅時候咧，係一個波都冇。但係當你心一起一念咧，就其他萬念一齊出現，一波才動萬波隨。咁啊，上面嗰個夜靜水寒魚不食。當你個心冇晒貪嗔痴嘅時候咧，嗰啲冇嘢會喐你嘅心嘅。咁最拉尾嗰句最靚，滿船空載月明歸。即係你個心寂靜嘅時候，冇晒貪嗔痴嘅時候，你嗰個船咧係充滿咗月亮嘅光明咧。哇！你嘅心嗰份嘅光明照耀，真係禪修境界嚟。係啦，勁唔勁啊？禪師呢啲船子呢啲嘢，俾你花黏下花，咁我又笑下嘅咩？拈花微笑，功法啊！係我咁好。境界，境界，境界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次講一心一會，即係話會心啊。係，即係將呢個心嘅呢個境界咧，其實唔係個個可以體驗到，亦都唔可以體會到。但係經過一個有修行者或者有經驗者咧，去唱呢種詩嘅時候，所以就明白到我哋以前老和尚點解一講之下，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接受到。係啊，所以有冇開悟㗎？舉下手咧，我先要再去參下，慢慢參下。